倉鼠籠盒原來唔止用嚟裝嘢食，倉鼠籠盒發炎，我哋用對手就可以幫佢解決問題。睇下今集就可以知道多啲㗎喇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巨神貓仔，我係巨神貓仔媽咪。唔講唔知啊，倉鼠嘅籠盒其實好大㗎，一路由個口伸延到屁屁嘅位置，而且超有彈性，所以放到好多嘢。熊仔鼠嘅籠盒原來大到可以裝得落4粒有殼花生㗎。咁點解佢哋要咁大個面珠燈擺嘢呢？籠盒發炎嘅話，又可以點幫鼠鼠解決問題呢？我哋今集就介紹下啦。去片倉鼠要咁大個籠盒，第一個原因當然就係要用嚟裝嘢食啦。點解要放咁多食物入口呢？野生倉鼠一晚可以跑9公里咁遠去揾嘢食，所以佢哋就要用佢哋嘅面珠燈裝住啲嘢食，咁就唔使專登跑返個巢度放低啲嘢食啦。而且放晒啲食物入口，鼠鼠就唔驚其他動物會搶佢啲嘢食，所以籠盒對佢哋嚟講係好安全嘅地方，可以放寶物。亦都因為咁，當佢哋遇到危險覺得好驚嘅時候，佢哋就會吐翻晒面珠燈嘅嘢出嚟，因為佢哋諗住將自己嘅寶物交晒出嚟，敵人就會忙住執佢啲寶物，然後放佢一馬。倉鼠要咁大個籠盒，第二個原因就係要一個乾爽嘅地方收埋啲嘢食啦。籠盒係冇口水分泌嘅，可以當係一個乾爽嘅貨倉用。頭先講過，倉鼠咁大嘅面珠燈係要嚟裝嘢食，佢哋跑咁遠再返個巢，其實都要好多時間，所以佢哋個籠盒除咗要嚟當係袋裝住啲食物之外，同時亦都係一個乾嘅貨倉，幫佢哋保持食物乾爽新鮮嘅。倉鼠要咁大個籠盒嘅第三個原因就係要用嚟裝築巢用嘅墊材啦。野生嘅倉鼠中意用草、樹葉或者有樹枝嚟築巢，而屋企養嘅鼠鼠亦都會用紙碎或者木糠呢啲墊材嚟築巢。當佢哋想帶呢啲物品返去個巢嗰陣，就會當籠盒係袋咁用，放晒呢啲嘢入去。所以鼠籠要留意嘅係倉鼠籠入面唔好擺一啲又尖又利嘅硬物。如果唔係，倉鼠想用嚟築巢，放咗入面珠燈，就有可能會整傷佢噶啦。倉鼠要咁大個籠盒嘅第四個原因就係要用嚟裝 BB 啦。點解咁恐怖噶？野生嘅倉鼠媽媽成日都會遇到想捕獵佢哋嘅動物，有時俾天敵發現巢穴嘅話，鼠媽媽就要即刻帶啲 BB 走，所以就會放晒啲 BB 喺籠盒入面逃走啦。不過有啲 BB 可能會喺呢個過程入面焗死，呢個就係大自然適者生存嘅定律嚟啦。關於倉鼠籠盒仲有啲得意嘅嘢噶，有啲倉鼠中意塞滿一邊面珠燈先再塞另一邊，所以成日搞到兩邊都唔平衡。Toby 就係一個好例子啦。另外，如果倉鼠喺籠入面長期覺得安全，知道自己唔會冇嘢食，就可能唔會再成日塞咁多嘢食入面珠燈儲糧。所以如果見到屋企嘅倉鼠唔會成日塞到塊面脹卜卜嘅話，其實都係正常㗎。講完 fun fact 就講下健康問題啦。倉鼠如果籠盒發炎有啲咩症狀㗎？鼠籠又可以點幫鼠鼠呢？當倉鼠籠盒發炎，你會發現佢嘅面珠燈長期都有嘢喺入邊，而且鼠鼠嘅頭同頸都會有啲腫脹，甚至會流口水或者唔肯食嘢。見到咁嘅情況，我哋就可以試下用以下嘅方法幫下佢先嘅。第一種方法就係用手指搓下佢個籠盒啦。我哋搓佢面珠燈，鼠鼠感受到我哋嘅壓迫，就可能會慢慢吐翻啲嘢出嚟。呢個方法係最溫和嘅，因為唔使夾硬打開佢個口，理論上唔會令佢好唔舒服。第二種方法就係用棉花棒撩翻啲嘢出嚟啦。如果鼠鼠自己吐唔翻啲嘢出嚟，就唯有靠我哋用棉花棒幫佢撩。鼠鼠未完全肯上手嘅話，就最好戴厚身嘅手套先抱起佢撩，咁樣就可以避免咗鼠鼠喺手上面掙扎咬人整傷啦。另外，撩鼠鼠個口嗰陣，佢可能會咬棉花棒，未必好合作，所以揾獸醫做其實會安全啲嘅。想 keep 住鼠鼠籠盒健康，就唔好俾佢哋食甜嘢或者會張住個口嘅嘢。佢哋冇得塞呢啲嘢入籠盒，就可以減少發炎嘅機會噶啦。倉鼠面珠燈可以塞到脹卜卜，真係好得意。如果大家想再了解多啲倉鼠嘅行為習性，例如點解倉鼠會企到直一直嘅話，就咁呢度睇下啦。中意我哋嘅影片就 subscribe 同俾個 like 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